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呢粒呢就係正藍棗，但呢啲都要過百蚊喎，一斤嚟講。出邊買啲呢就叫馬牙棗，幾廿蚊嘅，我又唔知佢係計斤定係兩下。嗱，呢隻呢就係揀收嘅大棗，即係叫黑棗，一個肥嘟嘟，一個呢個撩長嘅。但係呢，血糖高嘅人士呢就唔適宜食大棗。好多人呢，呢兩個棗嚟到浸水飲啊，咁我建議佢哋洗乾淨先，就用熱水煲下佢先好浸。咁呢隻咧藍棗咧就可以就咁當零食食嘅，但係一定要咧洗乾淨，燴好佢。呢啲係咧薑汁製過天麻。我要講清楚一句咧，就係你買天麻嗰時，你就要睇清楚佢有冇製過嘅。如果冇製過嘅咧，你買翻嚟咧，你就自己用薑汁去製，所以係好麻煩嘅。喺內地買藥材一定要睇清楚，嗱，人哋有個印吸住嘅薑汁天麻片啊。點解我唔落川芎白芷？因為咧川芎白芷係本身帶醋啊。有啲人咧或者佢覺得天麻係有啲熱咧，咁咧你可以用翻玉竹嚟用中和翻呢個湯。我會用藍棗、玉竹呢個組合加埋薑，咁就可以煲魚頭噶啦。個目的就係去頭風，同埋都有補腦作用嘅喎。嗱，小孩子煲大魚頭湯咧，好聰明噶，尤其是有身幾啲人成日飲魚頭湯咧，個 BB 都零舍精靈啲噶，出嚟嘅湯係好好飲嘅。阿媽廚房，呢個天麻藍棗魚頭湯個主角梗係大魚頭啦，買嗰時你已經同佢起晒腮啦，咁我哋翻嚟要洗一洗佢先，啲瘦肉嚟起味，如果唔係咧就帶唔出佢嘅魚嘅鮮味嘅。嗱，沖下佢啦，炆下啲碎骨啊，點解唔斬咗魚頭先嚟煲咧？熟啊嘛，驚啲骨咧就走出嚟。最有益係呢個部分，如果小朋友食得到就食呢個，老人家食咗之後咧個胃飽啊，所以唔啱。見到啲膻味清咗先炆埋佢咯。咧撒啲鹽落去醃一醃佢先。點解要撒鹽啊？食嗰時好味啲啊嘛，唔好喐佢住，一陣先至用油煎一煎佢。啲豬展肉咧就洗咗之後就備用啦。嗰啲藍棗咧肉骨頭都要洗一洗佢嘅，剪開兩嘢得噶，等佢出味啲啫嘛。果皮一個啊，快氣啫嘛。肉粥切開，放個豬展肉落去咧，等逼咗啲血水出嚟先，沖乾淨。倒2公升嘅水落去，開火，凍水倒藍棗落去先，放埋海竹頭落去，都係冇咁快出味嘅，所以早啲落去。水滾燒落嗰嚿豬展肉，開鑊煎一煎啲魚頭，嗱加啲油，加薑。你先放肉先，再加天麻落去，遲啲先至落魚頭。魚頭唔使煲咁耐，煲得太耐咧佢就散。加咗藍棗同埋天麻，加埋肉之後會湯啲色水變咗啦。你睇下天麻透明嘅喎，我而家加魚頭，薑加埋落去啦，因為咧劈腥嘛。一角嘅果皮。要開大火喎，因為煲魚湯咧一定要大火，唔大火啲湯咧唔夠靚啊！而家煲咗1個鐘，佢唔係完全奶白色，因為有藍棗喺度啊，所以咧啲湯咧始終係帶少少啡啡地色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